哇，咁快就到咗啦！本來應該3點鐘到咧就會有表演睇嘅，嚟到之後取消咗喎。頭先先行完甲賀，已經睇咗好多用具同埋武器啦，冇表演睇嘅，咁我哋唔入去睇博物館咯。好啦，我哋就自導自演啦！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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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故事開始。表演啊！從前有個惡霸，專門奸淫擄掠，無惡不作。狼人四眼仔收到風，聞風而至，潛伏喺惡霸嘅身邊，等待時機。唔知點解，通常壞嘅人呢就會揾到好多錢嘅。做咗土豪幾年之後，剛好城池興建完成之日，四眼仔就鬼鬼祟祟偷番薯，唔使同佢講冇得，終於刺殺成功。完，本故事純屬虛構。好啦，故事謝幕，個故事好唔好睇呢？我哋要去揾酒店啦，因為聽日一早要去到伊勢神宮，所以我哋要開車啦，最少要去到松坂附近。伊勢神宮要一早去㗎，早上7點，如果遲咗，車位就會冇晒㗎啦。本來今日個晚餐呢，就應該係食松坂牛抱飛嘅，但係連續食咗幾餐燒牛肉啦，流流地。算啦，唔食啦。今日我哋間酒店就 book 咗喺 Eon 隔離，今晚就試下和牛杯麵先。阿仔話睇到網上好多人咁樣食，好想試下喎。你哋兩個點會入去叮？知唔知啊？咁鬼大盤，你驚咩啊？費鬼上話我哋唔得啊嘛！你總之係行我左手邊。我哋而家咧就有微波爐叮嘢啦。30秒未必夠喎，可能叮緊嘅時間咧，我哋睇下呢度係咩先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叮機，呢度咧就係乾衣機，下邊咧就係洗衫嘅。佢爆呢好啦，呢個咧好嘢有埋啦，就係咁啦，呢個 pantry。我整多次我得，要分開嘅。你聽我講。得，聽人講啊，呢兩嚿嘢其實都要分開。你杯麵要叮一轉好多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叮完啦，上翻樓啦，嗱，睇下芝士腸仔幾靚，有啲芝士醬咧，唔見晒嘅。去嘛？芝士寶寶啊，又係。原來係咁樣用啊！一個。其實咧，呢個模式咧，其實就係越南嘅生牛肉河粉。係啊。咁我哋點樣整越南生牛肉河粉？咁個湯梗係用翻肥牛個湯啦，係咪先？好，擺咗落去先。芝士。等我一陣。一唔肯包芝士落去先。嗱，俾兩邊靚嘅你啦，我哋3個人每人一片啦，唉呀。再嚟呢餅。咁我哋3個咧就分呢一餅。睇下啲幾靚，邊個負責影相啊？我個手機。我啊，我頭先影咗啦。我好專業㗎嘛。咁樣先啊，靚啊嘛，應該牛係咪先啊？應該靚牛先啊。喂，垃圾走啦。係咯。美紙喺度。而家我開咗垃圾袋。哦好。唔夠裝喺嗰度，一陣先執翻啲。整自己嗰邊袋。唔使俾咁多肉我。唔使咁多。着兩俾2塊我夠啦，我唔要肥瓜。佢做第2兜啊嘛。等啦，我唔要咁多啊！嚟，俾個兜嚟。我今日想食齋添。開喎。兩盒。唔好俾咁多我真係唔要咁多啊！着兩得啦。咁靚靚底。你俾佢多啲食多啲啦。你錄咗我夾俾佢啦。我真係唔要咁多啊！得啦，我錄咗先啊。夠靚啦。再夾俾佢啦。為求拍攝效果又係。你揸咗都豐盛少少，OK。豐盛少少好，其他係你噶啦，自行。
呢個要影車晒落去，哇之後好豐盛車晒落去。你拎多啲咪得咯。唔係啊，你唔夠啊，一陣走出街啊！去翻街啊，又要食 lotion 啊你。我唔想你食當神，又話眼瞓啦，佢應該食飽佢都瞓覺㗎啦。我應該會瞓咯，我應該暈暈地啦開始。我得即係唔夠瞓你就會暈，嚟，表示你係唔夠瞓咯。呢度係另唉，得啦得啦，好啦，我收數哋嚟睇下，好啊真係。噔，哇，真係熟咗啊啲牛。係啊，跟住咧芝士有未啊？芝士芝士，OK，呢個時候嚟芝士啦。我影。好啦，跟住應該焗多陣，要打橫係咪？係成日唔記得咗，打橫就可以俾你。跟住咧呢度咧揞一揞落去，等啲水浸一浸佢，唉，跟住焗一陣。有啲芝士去。你話有啲豆？嚟，呢個又嚟啊！跟住拎埋個溫泉蛋嚟。溫泉蛋，溫泉蛋，咁多人哋唔使食咩？把餃子喺後邊，把餃子喺後邊。我仲係冇添啊！隔離嗰個都係芝士控嚟嘅呢個，唔夠食啦，剩翻咁多。啱啱寫咗少少，我唔食肉啫，但係我繼續食芝士㗎。啱啱寫咗多。情何以堪？嗱，分啲俾你啦。冚埋佢焗冚埋啦，快啲啊！你冇水乾水添啊！你嗰個好似。好啦，跟住跟住誒倒佢咯。叮叮叮嗱叮。一陣間就得啦嘛。係啦，跟住唔夠震撼喎，佢嗰個震撼啲應該。跟住咁樣。誒，打橫。哇！個溫泉蛋唔熟晒咁滯喎，俾我跟嚟，有冇跟？好爽唔啦！俾愛。呢度開匙羹啦，唔該。呢個多啊，點會啊？佢倒咗佢哋成包落去，又俾我話多佢一次。咩啊？你落咗先啦。喂，老婆，加埋溫泉打掂食得。蛋，搞掂。到你打雞蛋，你做咩唔落芝士啦？快啲落啦，凍啊大佬！芝士啊！佢仲喺度啊，精神。佢又去咗銀河之外啦。試下先。點解成日都銀河之外？啲嘢拍住我食咯喎！芝士熱包先唔係一陣失控倒晒好多。係咁樣噶，唔係，仲有好多啊，其實。掂唔掂？阿媽倒滿成碗都得啊，等陣菜。你仲有個芝士漢堡扒咧嗰度。居然咁樣整杯麵都得喎，又幾好食喎！食飽飽係要瞓覺嘅時候啦，拜拜。Thank you for your support. Please subscribe to me.